有冇發現咧？日日咧都知道咧要早啲瞓啦，要睇下書啦，增值自己啦。但喺現實當中咧，你拎住個手機咧，嗰隻手咧就無意間咁樣瘋狂係咁碌電話，碌到半夜三更。好多人咧將呢啲咧叫做缺乏自律。但係坦白講，喺我嘅系統裏邊咧，呢個唔係叫做唔自律，係你大腦嘅底層意識咧數據唔同步啊，即係大家成日所講嘅知行不合一。知咧你口中講嗰啲道理喎。而行咧就係你大腦自動導航出嚟嗰個行為數據，而係你潛意識底層同你自己嘅身份設定係啲乜嘢。當你冇訓練過你個大腦嘅肌肉嘅時候，你嘅身份設定咧依然就係嗰個一直都係想逃避現實、好焦慮嘅舊版本。但係你大腦咧倒推反推出嚟嗰個行為咧，就係必然繼續咁樣瘋狂去碌手機㗎啦。所以大道理同埋你嘅舊身份日日喺度打交。你嘅大道理咧就處於咧日日都要去學習啦、增進自己啦，但係你個舊意識咧就碌手機，咁所以咧兩個咧就係叫做知行不合一啦。真正嘅知行合一咧係透過系統嘅訓練，喺你無意識咧想攞手機嗰0.1秒咧強行按下暫停掣，轉身咧就去拎一本實體嘅書，哪怕只係睇2行啦，你都係用緊真實嘅動作強行將你身份嘅設定同埋當下嘅行為咧重新咧同步對頻嘅。我哋下集再見，繼續借腦升級。